再俾李華道，係咪射假嘅？右腳唔啱啊，都係要擺翻軚啦，用左腳射，調翻埋嚟大位就係爭咗一步啦。又俾咧係史高斯截翻嚇。李華道咧，正話做個二傳俾朗拿度起腳咧，嗰波係相當有睇頭。喂，弊啦，搞掂1-0。奧雲呢個名字我哋喺22分鐘都好少提，但係一次意外又足以致命啦！奧雲今屆嘅第2個入球，唉，頭令令啊大飛，細估唔到咧，盧斯奧咧會失驚無神，犯一個咁嘅錯誤。嗱，再睇下希斯基呢個長傳啦，盧斯奧咧本來就已經係食咗奧雲個位㗎啦，咁啊但係可惜個波咧啱啱省到佢嘅大髀啊！落咗落嚟呢隻快馬腳行冇啦冇啦，就算咧平排起步咧，10居其九都追唔到奧雲。單打獨鬥上屆對阿根廷，再靚啲嘅波佢都入過啊！我講呢球波只係面對馬高斯。冇錯，德能其實咧就係上屆對阿根廷咧，奧雲入咗一個咧就係相當經典嘅入球啦。阿根廷嘅國家隊其實用咗4年時間去到今屆。同樣咧都係要擺於奧雲腳下，因為佢逼咗一個12碼咧，然之後咧就係由佢哋嘅隊長咧就係追翻嘅。好啦，跟手咧就到巴西狂攻啦。啱啱咧上半場踢咗一半，奧雲咧就入波啦。朗拿度有少少踢到下佢啊，碧咸大球證冇出發，碧咸攞翻個波送翻晒前場，頭槌爭少少俾奧雲啊！